行政長官咧喺2024年施政報告入邊講到咧，就係要加速生產綠色轉型。你哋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講？呢個綠色轉型咧，就源於就係啦，因為氣候變化咧嚇，咁所有而家好多國家都喺度話點樣要減碳啊，其他嘅嘢啊咁樣啊，咁亦都咧即係咧嚇好多嘅地方啦，譬如歐洲啦、歐盟咧。佢都會咧定一啲叫做碳稅一啲咁樣嘅嘢，咁你都係啦，即係話咧，如果你嗰個嘅生產嘅嘢仲有好多嘅產咗好多碳排放嘅話咧，去收佢嘅稅啊，你排多啲碳就收多啲稅，咁樣嘅方式咧就令到咧好多嘅無論係即係一啲嘅工廠啊、運輸啊各方面咧，都要揾一啲嘅方法咧減少嗰個碳排放，要揾啲新嘅技術啦、新嘅做法啊、新嘅燃料啊、物品啊咁樣。咁所以一個咁樣嘅過程咧嚇，我哋叫做一個嘅綠色轉型咁就係咧嚇將來咧嚇，無論喺我哋嘅用嘅產品、原料運輸各方面咧，都要做碳排放不斷嘅減少，最終可能嚇若果去到嚇即係呢個世紀中嘅時候咧，即係絕大部分可能都要去到零碳排放。最明顯嘅就係大家見到而家多咗好多電動車啦，係嘛嚇？因為咧嚇我哋以前嗰啲嘅汽油嘅汽車咧都係用石化燃料啊嘛，而家慢慢我哋轉用一啲嘅電動車啦咁樣嚇。第日啲船係咪咁啊？可能去用嘅唔再係而家嗰啲嘅電油，一啲嘅綠色甲醇一啲咁嘅燃料啦，甚至亦都有啲係講緊用氫氣嚟到係做船嘅燃料啊咁樣。咁所以無論喺個工廠生產嘅過程用嘅原料各方面都要改變嘅，慢慢嘅改變。所以個綠色轉型其實都會影響到咧我哋好多我哋嗰個嘅做法啊咁。咁亦都因為呢個綠色轉型咧，亦都咧新嘅技術、新嘅產品係出現嘅。嗱，我舉兩個例子咧。第一個咧就係咧香港我哋有一間嘅公司，佢發明咗一隻嘅油漆，油喺我哋啲天台上邊嘅時候咧，就可以將絕大部分下嗰啲嘅即係輻嗰啲嘅太陽光啲熱力咧反射翻出去，咁啊令到個室內咧就涼咗好多，咁啊慳好多嘅電咁樣嘅。咁我曾經做過一個嘅試驗，一個比較嘅。響泉州咧，去嗰度咧去嗰度嘅渠務處嗰個污水處理廠咧，就出好多咧，我哋叫做污泥嘅。咁啲污泥咧，佢裝喺啲箱裏邊咧，就運去我哋屯門咧有個污泥處理中心咧，喺嗰度燒咗佢啊。即係佢嗰啲嘅箱咧擺喺度嘅時候咧，太陽會曬落去噶嘛，佢熱噶嘛。咁熱咧，嗰啲污泥咧就會有啲嘅臭味走出嚟。咁啊，渠務處就試下咧，就揾頭先我嗰隻油，就油一個隻箱。咁我就走去睇下，太陽曬住喎。咁咧，我摸一摸嗰個油咗嗰隻箱，咦涼咯！再摸落去隔離嗰個冇油嗰個咧，哇辣手嘅，起碼爭20幾度。咁所以如果你話呢一個佢真係游落去個天台嘅時候慳幾多電咧，可以慳幾多冷氣費咧，係咪？我睇個天台好大噶嘛。我哋將佢全部油晒呢一隻油嗰間公司叫做 i2Cool， 咁我哋相信咧可以咧都係能夠幫佢慳到好多嘅電費。咁同埋如果個天台佢個溫度咧溫差咧減少咗嘅時候咧，成個天台嘅壽命都可以長啲所以帶嚟個好處係大嘅。沙地阿拉伯嘅地方好熱㗎嘛，係嘛？即係佢哋揀啲都係揀翻呢間公司嘅產品，全世界最叻佢嘅原來。我好希望可以將佢呢個產品咧可以留翻喺香港，所以我就幫到佢咧即係喺我哋一個環保園嘅地方咧設廠，係希望香港可以有一個嘅生產嘅基地。咁同樣地咧，亦都有一間嘅廠咧，咁佢發明到咧就係可以用一啲嘅廢膠，將佢嚟到再做翻一啲咧係可以係減音嘅一啲嘅塑膠嘅用料。咁佢將呢隻咁樣嘅物料咧用喺一隻嗰啲嘅我哋叫聽 Hi-Fi 嗰啲嘅喇叭嗰度。咁啊，發覺咧可以咧，因為吸音嘅緣故咧，將嗰個嘅 Hi-Fi 個水平咧明顯地提高嘅。佢有一個好有即係好明顯一個潛在嘅市場。我哋講緊轉型啦，當中就不可不提咧，我哋而家電動車。你見到咧，其實而家我哋香港咧電動車已經超過10萬架啦。咁其實可預見咧嚟緊咧都更加多人用電動車嘅。財政預算案入邊都講咗啦，就會再撥多3億資助計劃。佢希望能夠增加我哋喺唔同地方嘅配套，特別係啲快叉設施。嗱，其實我想問下，而家現時有幾多快叉設施？未來會加幾多？有冇時間表、路線圖咧，局長？有嘅。為呢啲嘅電動車充電咧，我哋有2個策略嘅。即係如果你係能喺屋企個停車場或者你做嘢嘅地方嘅停車場充電咧，其實最方便嘅，亦都唔需要快叉，係嘛？
咁所以其實早在喺2011年嘅時候咧，我哋改咗我哋咧香港咧嗰啲新建嗰啲嘅樓宇啊，佢嗰啲係停車場。如果佢需要攞一個咧我哋嘅樓宇面積寬面嘅話咧，就一定要有一個充電嗰個嘅設施喺度。到而家為止咧，我哋楊獲批咗有8萬幾個啊，呢啲咁樣嘅停車場咧係有啲咁嘅批咗㗎啦。建成嘅咧而家都有4萬幾個，所以4萬幾個就已經係有充電嘅設施。咁另外咧，政府亦都有一個咧，我叫做屋苑充電儀嘅計劃，嚟到係咧係資助咧，即係一啲嘅現有嘅屋苑咧改裝佢嗰個停車場咧，係嚟到係有呢個充電嘅設施。咁到而家咧，我哋啱啱行咗大約2年到咧，咁就已經咧而家有都差唔多咧有3萬幾個停車場咧已經係裝咗有呢一個充電設施，所以而家若果加埋都有差唔多8萬個咁樣嘅。咁而我哋屋苑停車場嗰個，我哋最終可以約莫係做到有14萬個，再加埋我哋以往喺新樓要求嗰個咧，我哋應該喺2017年嘅時候咧，有超過20萬個停車場咧係可以有一個充電嘅設施，所以係我哋一個基本盤。咁但係當然咧，唔係架架車都有停車場嘅。咁而家我哋香港就約莫咧有1萬個呢啲咁樣嘅1萬鬆啲咧，呢啲咁樣嘅公共叉電器。所以喺呢1萬個裏邊咧，有1700個度咧係快叉嚟嘅。咁所以如果我哋純粹講話嗰個嘅數目嘅話咧，而家我哋約莫係講緊10萬鬆啲嘅電動車咧，其實完全足夠嘅，完全足夠嘅。嗰個數量未算夠多。咁所以大家有陣時候咧，即係咧發覺要去揾咧，唔係好方便咧，亦都有陣時去到嘅時候咧，可能你要等又點解施政報告話咧，我哋攞3億出嚟，就係可以咧喺嗰度咧，我哋係會支持到，應該係可以加到3000個咧，即係呢個快叉嘅。嗱，3000個快叉其實咩嘅概念咧？就係一個快叉咧，就約莫可以支持到咧大約50架電動車。因為你知架車唔需要日叉電嘅，所以我哋講嘅3000個咧，嗰度應該係約莫可以支援咧16萬架汽車使用。再加埋我哋現存已經有大約1700個呢啲咁嘅快叉，所以我哋嗰個方便嘅程度咧，喺未來幾年咧，應該係會大幅嘅改善。係會持續向好嘅。另外，我哋亦都做緊咧，就係慢慢我哋將一啲嘅油站啊，開始嚟到係鼓勵佢哋轉做電站咧，同埋加裝一個充電嘅設施咧。我哋都估計咧，即係淨係未來2年咧，嗰度都可以有即係起碼200個高速嘅充電器喺嗰度加裝啊咁樣。我相信隨住時間，我哋嗰啲嘅油站都會慢慢不斷嘅改造係一個電站啊咁樣。嗱，財政預算案入邊提到咧，香港面對緊一個財政情況咧，咁特別即係政府都檢視咗咧洪水橋廈村同埋新田科技城咧呢一個發展區入邊一啲製冷嘅系統規模嘅推進同埋各樣嘢，如果我哋再檢視一下都好咧，我哋可以慳到400億。其實呢個咁樣我哋叫做區域供冷系統咧喺世界上嚟講，近呢20年咧，慢慢都流行嘅。因為咧其實就大家啲樓宇一定需要有一啲冷氣㗎啦，係嘛？咁但係你以其每個樓宇自己嚟到做嘅話咧，其實等於佢話有一個中央嘅地區性嘅一個中央冷氣。因為呢個規模性嘅經濟嘅緣故咧，就一定係更加嘅成本效益係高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就算內地而家深圳啊、重慶啊、上海佢哋都不斷慢慢做呢啲嘅嘢嘅。香港我哋都喺呢方面咧唔算慢。我哋喺啟德嘅時候，我哋都開始做一個咁嘅供冷區供冷系統。咁所以而家你去到咧即係我哋啟德體育園啦，同埋有幾個大嘅幾個商場啊咁樣，其實都全部都係用呢個區域性供冷嘅咁樣嘅。我發覺到好多地方咧，佢哋做呢個區域供冷系統咧，佢唔係政府出資嘅。因為頭先我講過，佢嗰個嘅效益係俾自己做好噶嘛。冇錯。咁所以好多地方咧，有啲地方係純係一個商業嘅運作，有啲公司嚟到幫佢哋做啊咁樣嚇。有啲地方咧可能會係咧即係一個類似片區開發式嘅地方，都係個發展商自己搞啊。咁亦都有啲嘅地方咧，可能係用一啲嘅公司型合作嘅地方政府定一啲嘅條件、一啲嘅規劃，咁然後咧私人喺嗰度嚟到發展啊，咁都有嘅。洪水橋同埋一個新田科技城，佢係比較香港我嚟講係好大型嘅發展。如果我哋喺嗰度做一個咁樣嘅區域製冷嘅話咧，我睇過咧就係咧會係香港一歷之上最大規模嘅區域製冷，需要咧如果係政府出資嘅話咧，要好幾百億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呢啲嘢既然我哋已經香港我哋做咗啦。亦都證明呢啲嘅技術係可行嘅話咧，後我覺得呢啲就唔係應該由政府再嚟到出資做。我哋睇下點樣係由市場嚟到係去嚟到係去做翻嗰方面嘅供應，
亦都可以俾翻市場即係一個商業嘅機會啊！我覺得係可以用唔同嘅方式嚟到係去發展推進新發展區嘅一個嘅區域供冷系統嘅。咁計一計條數，因為頭先我講過，本來係講緊要好幾百億嘅。係啊，冇錯。而家我計一計嘅話咧，我相信我哋喺嗰度節省到我哋政府嘅公帑咧，應該係可以係超過400億。嗱，局長，其實你今日分享嗰3個項目咧，咁我哋希望咧就下一次咧再揾時間同局長傾下咧，我哋其他唔同嘅範疇。大家有咩意見嘅話咧，都可以透過留言區話俾佢聽好嘛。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